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呢期嘅頻道吓。我係今日主持人阿 Ken 啊。我係瓜瓜。係啦，瓜瓜今日咧，我哋嚟到十里銀灘邊個小區啊？愛琴海三期呢度。哦，係三期愛琴海呢度吓，準備影一套咧鳳凰樓層105個平方嘅呢個三房兩廳一衛吓。係。咁啊呢個咧業主咧佢就比較捨本啲吓，自己用嚟住嘅。同個門咧都換咗一個鋁合金嘅甲級嘅嗰一隻吓，6000蚊一個嘅呢個防盜門吓。成個單位我哋上去睇過嘅吓，保持得非常之好吓，仲係一個西南海景嘅吓。係咁啊，依家係賣幾多錢啊？568000。OK 啊，紅本係在手，冇欠款嘅吓，主臥同埋次臥都可以睇海，加埋個陽台都可以睇海吓，真係好通透，好通風吓。兩個陽台嘅係兩個陽台，70年嘅產權，問水問電啦吓，紅本在手冇欠款，隨時可以過戶。有興趣嘅朋友跟住我哋鏡頭上去睇下先啦。好，咁我哋依家已經到咗呢個單位入面啦吓。瓜瓜，你再同鏡頭前面嘅朋友啦吓，介紹一下呢個單位嘅情況先。OK， 首先咧呢個咧係19樓啦吓，佢係一個鳳凰樓層嚟嘅，佢頂樓咧佢係20樓，然後呢個嘅話咧佢係105個方。三房兩廳，兩個陽台，一個廁所，即係成1100尺。係，佢咧係朝南睇海嘅，好似而家咁啦，嗬，吹我哋嘅風，覺得好涼爽。係，而家大門咧唔攞嘢遮住啊，攞嘢頂住嘅話咧，佢要自動關上，因為太大風啦。係，呢度睇海景都係好舒服嘅，因為前面嘅話咧係幾乎係冇遮擋。價錢講到未啊？價錢嘅話咧係568000。呢個家私嘅話就係相當 OK， 佢係一個真皮嘅一個梳化。咁有冇咩增值稅嗰啲嘢？冇，有紅本冇欠款嘅。冇錯，可以隨時過戶吓，睇啱咗可以嗱聲過嚟睇樓。OK， 咁我哋先睇翻下呢個大門咧，佢係換咗一個當時係換咗6000蚊嘅一個呢個鋁合金嘅一個大門吓。係，佢非常之厚實嘅，係一個甲級嘅呢個防火門嚟嘅吓。然後咧，我哋入門嚟嘅話咧，可能大家比較少見啦吓，就係105個平方嘅三房一衛嘅吓。入門嘅呢個右手邊咧就係呢個廚房啦。係啦，廚房嘅話咧係咁嘅。佢咧呢個係 L 字形嘅一個設計啦，然後咧兩個門嘅一個冰箱，上面咧佢仲擺咗我哋微波爐吓。睇下呢邊嘅水壓先，水壓仲算 OK， 呢邊咧都係開發商嘅一個高爐標準嚟嘅，到時候咧自己買嘅嘢都可以擺喺呢度一個雜物佢嘅呢度嘅燃氣表同埋呢度仲係呢個燃氣嘅話咧，仲覺得幾乾淨嘅吓。呢邊嘅話咧，仲帶一個方正嘅陽台。燃氣表咧喺呢度。佢咧係裝咗我哋嘅防盜網嘅。洗衣機咧同埋嗰個熱水爐咧喺呢度。到時候咧喺呢度曬衫都係 OK 嘅。而家嘅話咧係閂咗呢個門，因為咧好大風啊。OK。接住過嚟嘅話咧，就係我哋客廳啦。係呢個客廳嘅話咧，佢嘅開間係去到咗幾闊啊？1、2、3、4， 432就3.4米嘅呢個開間係非常之闊嘅，好舒服。係啊，而且咧成個屋苑嘅呢個單位嘅牆體佢雖然係原膠附嘅呢個狀態，但係咧佢係油漆保養係非常之好嘅。我望咗好耐呢個天花吓，哥哥介紹廚房嗰陣時，我望咗好耐呢個天花板係非常之靚嘅吓，冇嗰啲甩皮起爆嘅現象吓。係啦，我飯廳就喺呢個位置啦，好簡單嘅吓。然後咧呢度就係我哋嘅真皮梳化，係冇錯，呢個就係呢個客廳啦吓。雖然家私唔係話好新款嗰一隻，然後咧坐起嚟係幾有彈性嘅舒服下嘅。仲算 OK。望住一個呢個應該係70定係75寸嘅呢個電視可以。係冇錯吓，呢個電視嘅話咧，呢個電視係65寸嘅都冇撕呢個膜，係個膜都仲未搣吓。咁我哋睇完咗個客廳，我哋先去睇個休息區先吓。OK。係廁所就喺呢一邊嘅。係啦，廁所嘅話咧，佢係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然後咧呢個咧係方正嘅，
可以睇到啦，呢個3房嘅話咧係比我哋78、84嘅廁所係大咗嘅嚇。呢個馬桶嘅位置同埋咧呢度咧係我哋嘅刷牙或者洗面嘅地方都係有窗戶嘅。OK， 咁我哋接住過嚟嘅話咧，呢邊係一個小房間，係一個兒童房。呢邊嘅係潮濕嘅，同佢冷氣機啊，同埋窗簾啊，都已經做好晒。喺呢度寫作業然後打機啊，都係比較唔會比較光猛啲嚇。呢個房間，最好嘅話咧，呢個房間嘅話咧可以做我哋嘅老人房啦。呢個房間佢係冇做衣櫃嚇，到時候咧呢邊可以做一個衣櫃咁呢個房間嘅話咧，佢都係有啲西斜嘅。而家係下晝嘅時間，可以睇到啦。呢兩個房間嘅話咧，光線都係比較 OK 嘅嚇，因為佢係邊嘅位置。哇！佢呢盞燈都幾得意下喎，當時買呢個水晶燈係3000幾蚊一盞嘅嘛。哦，係啦。咁客廳對面呢度咧嚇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主人房嘅話咧係向住西南方向嘅，而且送咗個飄窗，同時咧擺咗一張1.8米嘅床啦嚇。衣櫃衣櫃咧呢個都係1.8米嘅呢個衣櫃啦。哇！呢個海景好靚啊！呢個飄窗嘅，望住出面個海景，呢個海景仲正過陽台嘅海景喎。呢個窗簾俾佢拆咗睇海比較舒服，要拆咗窗簾嘅。係咯。客廳呢度嘅話咧嚇，個窗簾咧就係單層嘅呢個遮光嘅羅馬桿嚇，然後咧呢度係有一個我睇下先，兩匹嘅呢個美的嘅呢個櫃式嘅呢個冷氣嚇。係非常之 OK 嘅嚇，帶住呢個廳嘅話，第2批都已經夠嚇。咁業主呢度都擺咗張木嘅呢個 sofa 嚇，平時就坐喺度嚇，望下海。哇！今日藍天白雲咧，真係望出去真係舒服啊。係。下面個位置嘅話咧嚇，就係遊艇碼頭啦。行過去行出去，出到出面嗰邊位置就可以用嚟釣魚啦嚇。係。我哋好多呢啲釣魚佬咧，就好似好中意行到去嗰度去釣魚嘅，帶把石斑啊，嗰啲龍躉啊，可以搞嘅嚇。海魚。係冇錯。咁呢間屋嘅話咧，我哋就睇完晒啦。係。咁過關我哋就喺呢個位置大概做過呢個結尾啦，係嘛嚇？哦 ，OK。呢間房咧，講真嚇，本身你話呢個價錢。買呢個單位我就覺得麻麻地嚇，但係佢係一單元嘅話咧而且係一個鳳凰樓層嚇，朝南嘅睇海景嘅話咧，咁104個平方嘅話又可以諗啊嚇。點解咧？首先西南嘅一個坐向嚇，佢通透嘅呢個程度係無需置疑嘅嚇。咁但係唔係話呢個單位係冇缺點嚇，同樣係有缺點嘅。首先咧我第一覺得咧就係呢個陽台啊，陽台係比較細啲，因為佢係單數嘅嚇，層數係單數19樓嚇，咁樣嘅話咧，佢嘅陽台係比較細啲嘅。如果係雙數，佢嘅陽台就係突出去嘅嚇。同時咧，佢就係呢個牆身嚇，雖然係保持得幾好，但係有少少嘅呢啲污糟嘅呢種痕跡嚇，就係正常。有人住，有人使用，都係會有咁樣嘅呢個痕跡會存在啦嚇。呢個咧係小問題。係第三嘅話咧，就係佢嘅地板啦，房間嘅地板咧係一個複合木地板嚇，時間耐咗肯定係要換一換嘅嚇。咁其他咧，乖乖你仲有冇咩缺點要補充啊？陽台呢度有啲甩皮咯。陽台即係出面呢一度嚇，咁屋出面嘅話咧就冇咁重要啦嚇，就比較容易處理。呢度200-300蚊可以叫師傅掃一掃個牆就 OK 嘅嚇，對我哋居住嚟講咧係冇任何嘅影響嚇。咁仲有冇其他嘅？目前嚟話咧，覺得都係 OK 嘅。上面呢度有少少甩皮但係呢個都係好少嘅呢個問題啦頭先睇漏咗呢度嚇，OK，咁成個單位我哋係已經睇晒啦嚇，圍落嚟呢個單價咧就係5400蚊就可以買到我哋咁樣嘅一個西南睇海嘅呢個大三房比較大啲嘅呢個3房嚇，係好舒服嘅。咁其實呢啲小瑕疵咧嚇。
使費咧都係幾百蚊嚇，搞掂嚇，可以做到呢個拎包入住嘅狀態，可以忽略唔計。係冇錯嚇。咁啊，有興趣嘅朋友嚇，記得啊掃描上方嘅二維碼，可以聯繫到阿 Ken 或者係呱呱嚇。咁啊即係嚟之前咧，最好打翻個電話問翻呢個單位仲喺唔喺度，避免咧我哋香港朋友睇啱咗嚇，然後請好咗假嚟到又撲空咗嚇。係啦，最好提前聯繫，上面有我哋嘅 WhatsApp 同埋 WeChat 或者係大陸電話、香港電話都係有嘅嚇。咁同時咧，我哋係有代理成個惠州嘅一手樓嘅嚇。係啦。簡單啲嚟講，揾我哋買一手樓咧，係可以享受發展商俾嘅最低嘅呢個價錢之外，同時我哋會俾翻大概2萬蚊到嘅呢個補貼俾翻我哋香港嘅朋友嘅嚇，作為一個我哋公司嘅誠意嚇。咁同時啦，如果係第一次嚟嘅朋友咧我哋係有呢個私人專車接送嘅嚇，就譬如話去到蓮塘口岸羅湖口岸呢啲口岸提前1日到同我哋聯繫，咁樣嘅話咧，我哋時間準備得充足。房源都準備得充足去接我哋香港朋友過嚟睇樓咧，就睇得比較滿意比較放心咁其他嘅話咧就講得差唔多啦冇點訂閱嘅朋友，麻煩你哋喐喐發財嘅手指幫我哋點翻個訂閱，你哋嘅支持係我哋堅持拍攝嘅呢個道路上最大嘅動力啦。呢期講到呢度啦，下期再見，拜拜。